大家好，歡迎咧再次嚟到為神州禱告2分鐘。今日咧我揀選咗一個神州裏邊嘅少數民族，我哋一齊去守望。呢個少數民族咧就係苗族。苗族嘅教會咧相對人數係較多，而且係發展成熟嘅，因為早期宣教士嘅努力耕耘啦，咁結出咗美好嘅果實。不過咧，隨住時代嘅轉變，好多年青苗族嘅信徒都出咗外邊打工，而漸漸嚟到疏遠咗教會。一位苗族嘅傳道人為咗教會嘅世俗化而焦急啊！喺努力牧養同埋教導嘅同時，就出現咗未及照顧屋企人同埋下一代成長嘅困擾。另外，有多位投身喺聖經教導事工嘅牧者，佢哋仍然需要繼續落田嚟到耕作，喺秋收嘅期間，亦都要放緩佢哋參與嘅服侍嘅。我哋一齊低頭為呢一班苗族嘅牧者禱告。天父，我哋真係同心為到苗族嘅呢班牧者們嚟到去切切嘅擺上，佢哋喺信徒嘅中間要兼顧牧養嘅工作，佢哋嘅家庭嘅裏邊亦都要兼顧做家庭做父母嘅好多重嘅責任。同時間佢哋亦都喺秋收嘅時候更加需要去落田嚟到幫手收割。我哋可以想像到佢哋身兼緊咁多職，係嗰種壓力係何等嘅大。但係主啊，我哋求你報答呢一班忠心嘅僕人。我知道咧有一啲咧更加為咗要建立信徒嘅生命，佢哋甚至自製一啲聖經教材，亦都有一啲嘅苗族嘅牧者，佢哋咧主動挑起呢個錄製即係聖經課程嘅呢一啲嘅工作。我哋求主你恩待俾佢哋雖然面對重重嘅壓力同埋困難，但係你從天上加力，同埋俾佢哋有智慧。我哋同心禱告仰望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係啊，請大家繼續為苗族嘅忠心嘅牧者們禱告。牧者都係人啦，佢哋一樣要為咗家庭嘅需要盡自己嘅責任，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好需要嚟到去紀念嘅一個代禱需要。盼望我哋下個禮拜弟兄姊妹約定你繼續為神州嘅需要擺上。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